Yo， 我係 YT 啊，好啦咁啊，今集咧同大家咧開啲比較特別少少嘢啦，咁啊，因為咧中文版嘅Pokemon M2咧已經出咗啦，咁啊，所以咧今集咧同大家咧開Pokemon 中文版嘅一啲嘅 product 啦，咁但係今次咧就唔係開 booster pack，係開一啲類似組合套裝嘅 set 啦，咁啊，其實咧每年咧都會有一啲類似呢一類嘅組合 set 出現嘅，咁但係咧去到而家嘅呢個 Mega 進化系列當中咧，就出咗個比較新少少、比較特別少少嘅 set 啦。咁我上次咧開 M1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冇同大家中文版開呢一 set 嘢嘅。咁今次咧我見到幾得意喎，亦都細細盒啦，裏面咧亦都係同一啲禮盒 box 好類近嘅組裝方法，所以今集同大家開一開。開啦就係呢一個寶可夢 Pokemon 超級進化Mega Shinka 嘅一個 box set 啦。咁啊就係呢一個超級勇氣、超級交響樂10包組合 set， 咁同埋呢一個嘅烈鬱狂火 X 嘅呢一個10包組合 set 嘅。冇錯啦，就係開呢一個啦。咁啊，今次咧開呢一個嘅噴火龍 set 啦，咁順便咧開埋上一 set 嘅 M1 嘅系列啦，咁樣係啦。今次咧開呢兩 set 嘢咧，俾大家望一望後面背脊先。今次咧開呢一個嘅組合 set 咧，組合 Plus 嘅呢個 set 啦。咁咧其實咧都係佢個組裝方法就咁樣嘅。咁咧呢一 set M1 啦就會係咧超級勇氣、超級交響樂，每樣各5包。咁啊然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1包嘅特典卡啦、特典卡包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收納盒啦，就係呢個紙製收納盒啦。咁然之後咧仲有呢一個嘅特典卡包咧，就會係呢度3 set 裏面其中一 set 嘅。係啦，包括有超能 set 啊、格鬥 set 啊同埋草系 set 啦咁樣嘅。咁啊至於噴火龍呢一 set 咧，咁啊會係10包嘅 M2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嘅特典卡包啦，同埋呢個收納盒紙製收納盒啦。咁啊特典卡包咧就包括係火系啦、呢個鋼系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樂系嘅呢一個嘅禮包嘅。咁呢個卡包 set 咁樣嘅，咁啊有少少唔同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既然係咁咧，首先先同大家咧開咗呢個噴火龍 set 先啦，呢個烈鬱狂火 X 先啦，咁啊睇下咧出啲乜嘢啦。好啦，開咗個包裝之後咧，佢就會係咧咁樣一盒過嘅，係啦，一盒咁樣啦，咁打開咧個紙卡盒咧，咁裏面咧就收納咗10包卡啦，同埋呢1包嘅特典卡包嘅，咁啊10包嘅 M2 啦咁樣，係啦，咁啊今次咧呢一彈咧，其實咧嗰啲組合 set 咧同之前嗰啲禮盒 set 咧好類近，都係咧一定會咧一box 裏面咧一定會有一張 SR 以上 rare 嘅，咁啊都會有一啲嘅 AR 咁樣嘅，咁啊睇下咧究竟今次咧呢個10包裏面咧中啲乜嘢啦，咁啊嗱，如果上次大家有睇我開日版嘅 Pokemon 嘅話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喂噴火龍嘅 SAR 或者金卡係相當之貴價啦，咁亦都有小光嘅 supporter 啦，其實講咗 supporter 嘅 SAR 啦，都係貴㗎啦咁樣。今次呢一盒嘢裏面，我中咗啲乜嘢咧？咁啊當然啦，最希望係中咗噴火龍嘅呢一個嘅 SAR 啦，或者呢一個嘅金卡啦。咁當然就算唔中到張 Double R 噴火龍我都中，我都開心係啦。咁啊今次呢盒嘢咧，其實咧大概160蚊左右嘅價錢，其實你話貴唔貴咧？又唔算特別貴嘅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咧先咧開一開咧呢一個特典卡包先啦。睇下咧特典卡包裏面咧，我今次送邊 set 啦？我希望中火系 set，因為如果你砌火 deck 嘅話咧，好需要。哎呀，中咗呢一個嘅樂系啊！咁啊，今次咧全部都係一啲嘅閃卡嚟嘅，咁啊包括咧5張嘅 energy 咧。好，咁啊入到正題啦，咁啊同大家咧開呢一個嘅 Pokemon 卡包啦。好，同大家開咗第一包睇下中啲咩先啦。中文版啊！喂，好，第一張 AR 出咗，哇，呢張幾唔錯喎，托哥德馬爾啊，哇，幾靚啊呢張 AR， 咁啊第一包出 AR 啦，癲咗，好，繼續。好啦，開到一半啦，開咗5包，咁出到一張 AR 啦，暫時。咁啊 Double R 咧，暫時都未見到啊。咁啊，亦都希望中到張 SR 以上 rare 啦，係啦，唔好太伏啦，唔該。因為呢盒嘢咧，大家都知好伏噶嘛。小光，OK， 因為真係㗎呢盒嘢，認真伏㗎。如果大家有睇我開日版咧，你唔中噴火龍，基本上成盒嘢都基本上都廢廢地咁滯。好啦，SR 仲未追收火，哇火係！喂我擺到最尾先開，係啦，哇，好緊張，我係 SAR 啊，哇，噴火龍就正啦，好啦，喂，哇，花無了 EX， 呢張都唔錯啊，打火 deck 係幾唔錯嘅一張嘅 Pokemon 嚟嘅，哇 ，Double R， 好啦。好，最後一包咁啊！嗱，開 SAR 呢包之前咧，睇下咧中啲啦，冇嘢中，唔錯 ，AR 波加曼，哇呢張正，嗱日版中咗一張，港版都中咗啦，即係繁中文版都中咗，正，好，哇呢張緊要啦，我開埋張嗱吹火人，如果冇估錯咧，好大機會係噴火龍，好啦。
110喎，嘿，哇！噴火龍，超級噴火龍 XEX， 哇！日版中唔到，但係中文版中到啊 ！SAR 啊，哇！超興奮啊！哇！中文版中到 SAR， 嗱呢張嘢咧喺日版嚟講咧係超級保值嘅一張啊！咁啊中唔到日版，但係中到中文版。OK， 好啦，開完呢個嘅中文版嘅呢一個嘅噴火龍 set 之後啦，跟住咧同大家咧開另一 set， 開埋呢一個，睇下咧有冇機會中到中文版莉莉嗌 SAR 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同大家咧咪到開呢一個嘅M1嘅系列啦，咁啊同大家咧開下啦。咁啊嗱，今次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咁啊5包超級勇氣同5包嘅超級交響樂啊，同呢一彈有少少唔同。OK， 嗱咁啊，首先啦都係開咗呢一包嘅 Promo Pack 先啦，睇下中啲乜嘢啦。喂，草係都唔錯，係啦，哇咁啊呢一個奇異種子、奇異草、雪拉比喎，跟住就3張嘅草 N 啊，喂唔錯啊。好，跟住咧又同大家咧開呢一個超級勇氣同超級交響樂啦。嗱，先開個交響樂先，因為交響樂咧，我嘅目標咧就會係沙萊朵嘅 SAR 埋金卡啦。咁如果係超級勇氣咧，當然就係莉莉嗌啦。好嚟啦，哇，我 double R 真係嚇死我。你知啊，佢啲閃咧同呢一個嘅 SAR 好鬼似嘅。咁啊 double R 嘅超級代收，哇，已經彎緊啦啲卡，黐線。好，繼續第二包。胡迪嘅 AR， 哇都唔錯啊，胡迪嘅 AR。好，然後第三包啦。OK， 咁啊，超級交響樂啦，試一包。咁啊，呢一包已經中啲咩咧？咁咧，應該有機會唔中 SAR 或者 SR 嘅，應該就冇嘅，有機會。睇下先。哦，係啦 ，OK 唔中。嗱咁嗰個嘅 SAR 或者 SR 嘅機率就落咗喺超級勇氣呢度啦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哇，呢個今次究竟會唔會勇氣會嗰個運氣爆燈咧？一張莉莉嗌救世界啊！喂，嚇死我 AR， 哇，馬夏多 AR， 會唔錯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最後兩包，咁啊呢兩包究竟邊包會出到 SR 咧？應該嗱未出保底啊，講明先啊！哇，仲未出保底啊？唔係咁大鑊嚇！嗱呢包有機會保底喎。嗱，如果依包唔係保底咧，咁我呢盒咪炒粉？唔係啩？好啦，嗱呢包緊要啦。炒粉？哇！呢個係一個唔知幾多萬分一嘅機率喎。嗱首先第一樣嘢咧。一盒裡面啦，今次咧佢呢盒嘢裡面咧係會有炒粉係出現嘅，係會有嘅。我之前咧開過一盒中文版嘅呢一 set 啦，咁咧係中到靚嘢，都中到 SR 嘅，仲要係 double 嘅。咁所以咧今次咧估唔到咧會係炒粉啦，呢個係我意料之外嘅呢樣嘢。好啦，咁啊開完呢兩盒嘢啦，咁啊呢兩 box 嘢咧，一盒咧係非常之正嘅，因為中到呢個噴火龍 EX 啦。另外一盒我估唔到意外炒粉咯，因為咧真係會有一張保底㗎，每一盒都會。咁但係冇諗過今次咧佢炒粉炒到咧，我得張 double R 嘅保底啦，然之後咧兩隻 AR 咧，其他咧全部都係唔中，都係伏嘅。我連隻 SR 嘅保底都冇埋，真係有啲陰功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可以標榜一樣嘢，其實咧係呢一啲嘅 box set 咧，你開一盒咧大概160蚊左右啦。咁你如果開一盒呢個咧，你中到大獎嘅機率係會比起你開 booster pack 係高啲嘅。咁啊，同埋呢一個唔算好都重嘅成本，我開一張貴價卡咧，其實咧呢盒嘢咧都係幾物美下嘅，玩起上嚟都大家都可以。如果你係玩開中文版嘅，想去玩一啲高 AR 嘅，去追一啲高 AR 卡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呢一啲嘅 box set 嘅，係幾唔錯。好啦，咁今次開呢一個嘅組合 set 啦，我開到呢度先啦。所以呢個片入邊有嘅 CLSS 嘅 like share， 所以埋我 YouTube channel 啊，噴火龍 EX 靚仔到，哇！真係呢個收藏嘅價值係有喺度嘅，所以大家咧如果要想開中呢啲靚卡咧，可以不妨試下呢盒嘢啦。今條片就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